今日我哋有幸可以邀請到傳訊業界嘅前輩劉培榮先生為我哋分享。劉先生現職大昌行集團企業傳訊部主管，喺企業傳訊、公關策略、危機管理等方面擁有超過20年豐富經驗，涵蓋企業策略制定、公共政策研究、持份者溝通與動員等範疇。劉先生將以跨文化傳播與危機管理為主題，同大家深入探討。相信佢嘅專業見解可以為大家帶嚟豐富嘅啟發。有請劉先生到台上分享。唔該晒 Hugo 同埋詩詩。咁好。一張咁可以放喺度啊，係啦，放喺嗰度，係啦 ，OK 好。咁我係 Joseph 啦。咁頭先兩位主持嘅司儀同學都講過，咁我本身就係從事公關啦、企業傳訊同埋一啲政策研究工作，亦都有一個時間咧係做過記者嘅。咁因為我畢業嘅時候就曾經做一段短時嘅記者，跟住就去咗做主要都係做公關同埋企業傳訊工作，係啦。咁今日同大家分享嘅題目就係跨文化傳播同危機管理。咁頭先嗰個現場嘅問答環節，我覺得好好啊！大家同學好有創意，因為知道可以即刻了解到，大家對呢啲事件有咩睇法。咁等大家冇咁悶先啦，好嘛？咁我相信呢，在座咁多位朋友都好年輕嘅，係嘛？咁08年可能都係好細個，係嘛？幾歲嘅時候啦。咁但係有陣時啲嘢呢，可能好細個呢，即係好多年前啊，就已經出現咗有類似嘅問題啦。這是我們培訓中心的老師。哦，阿姨好。太熱情了。老師送給你水果。謝謝阿姨。老師啊，卡瑞在家裡天天誇獎你，說你帥呆了。過獎。哦，今天一見，果然很呆。老師，我來是要給卡瑞請個假，我要帶他去相親。哎呀，相親的日子能不能改一天？相親的日子不能改。為什麼呀？哦，今天是個大喜的日子，我查過黃曆了。非洲還有黃曆呢？有非洲黃曆，很黃啊，很準。好啦，大家喺呢個片段裏邊睇到啲乜嘢啊？一個春節晚會咁都係一啲喜劇啊，係咪啊？都好搞笑咁，大家睇得好開心㗎喎，係嘛？好啦，咁但係當時呢，國際媒體嘅報導呢就幾一面倒，係嘛？我哋會見到，你睇下，譬如不論係 BBC 啦，係嘛？甚至乎一啲遠到去南美地方嘅電視台啦，香港嘅報紙啦，係嘛？仲有就係美國啦，去到澳洲、紐西蘭，係嘛？甚至乎一啲印度嗰方面嘅媒體都有報導到係啲咩啊？我哋係咪而家好忌諱呢樣嘢啊？頭先個問題都問到大家係嘛？如果我哋喺一啲誤中咗一啲文化嘅禁忌，咁會點？咁呢個就係當時呢，就係一啲好即係大家都冇心嘅，可能一定係唔會話特登咁樣去做啦，係咪？咁但係就會係咁樣樣。呢個就有別於話，我專登去做某啲嘢出嚟。呢個純粹係一個娛樂性嘅節目，咁但係都出現咗啲咁嘅情況。呢個就有別於最近大家見唔見到好多唔同嘅環節啊！呢個就唔係一啲特登安排嘅嘢嚟嘅。咁結果就係俾人哋咁樣係啦，就會話我哋係咩啊？係嘛？話啲種族啦，係嘛？即係唔覺意地踩咗地雷啦，係嘛？呢正所謂唔覺意踩咗地雷，係啦。好啦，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啦，係嘛？即係我哋用呢個可能係文化嘅其中一種，係咁。究竟咩叫文化呢？大家有冇諗過？如果問呢個問題 ，What is culture？
言係嘛？我講廣東話啦，係咪？有陣時我哋譬如有啲外籍老師，咁可能佢哋會講英文或者其他語言啦。有啲同學可能係外地生，咁可能佢都有自己嘅語言係嘛？我哋屋企可能都有啲同學嘅屋企人係講其他方言啦，係咪？咁呢就係語言係文化嘅一種。穿着，點解穿着係文化？大家去到日本係咪中意嗰啲着嗰啲和服影下相啊咁樣樣係嘛？咁呢都係文化，穿着本身都係一種文化係嘛？我哋去到唔同嘅地方，有啲一見到啲服飾，你就知道啊，佢係什麼什麼嘅人。咁所以呢個就係另外一個文化嘅表徵。飲食係嘛？點解啲人話我中意食廣東菜係嘛？我食日本嘢係嘛？我中意食意大利菜，因為飲食本身都係唔單止係食，餐具本身都係嘛？我哋用筷子，有人用刀叉，有人用隻手拎嘅係嘛？呢啲都係文化，冇啱定錯。喂，點解你用隻手食嘢啊？喂，咁係我係咁噶嘛係嘛？呢個係文化啊嘛係嘛？我記得嗰陣時我有個小朋友，佢哋讀啲幼稚園，咁啲同學真係會用手食嘢嘅。咁但係老師都知道，因為呢個係文化啊嘛係嘛？咁所以呢個係唔係冇對或者錯，純粹係一個文化。民族風俗係啲咩呢？農曆新年係嘛？咁咪民族風俗咯係嘛？潑水節係嘛？咁咪民族風俗咯。好多㗎，我哋見到唔同嘅節日、唔同嘅風俗習性係嘛？食火雞嗰啲係嘛？感恩節呢都係民族風俗係嘛？聖誕節、佛誕係嘛？好多呢啲類似嘅嘢嘅建築。我哋一去到某啲去旅行嘅時候係嘛？哇！呢啲係咩18世紀哥登式建築，呢個呢就係中國式嘅建築，呢啲就係日本王朝嘅建築咁係嘛？建築都係文化係嘛？埃及最近有個最大型嘅博物館係嘛？嗰啲咪埃及嘅文化咯係嘛？唔同嘅建築。藝術點解係文化嘅一種啊？咁當然啦係咪？藝術係針子又係藝術啦，係嘛？畫又係藝術啦，係嘛？音樂都係藝術嘅喎，係嘛？有啲國家有特別嘅樂器，咁呢度係藝術表徵嘅一種。咁呢加加埋埋，其實就係構成咗一個文化，好多個 matrix 㗎，即係唔係一個嘅，係好多個 matrix 溝埋一齊，咁就成為咗一個文化。係啦，呢啲就係睇得到嘅顯性嘅文化。係嘛？眼見到嘅、用得到嘅、平時日常生活大家會經歷到嘅，咁呢就係顯性文化。好啦，講咗啦，頭先係咪一啲表象嘅嘢？語言、藝術、衣着、言談、舉止、音樂、舞蹈、文學、風俗、節日、飲食、傳統，呢啲全部都係日常生活我哋可以見得到嘅顯性文化。但係呢，有啲嘢喺後邊嘅喎，大家諗唔諗到係啲乜嘢啊？會喺下邊嘅觀念，觀念就係一啲我哋嘅觀念係咪喺潛藏喺大家個心入邊嘅係嘛？你點樣睇領導啊？係嘛？或者係老師啦、同學啦，係嘛？時間、年紀、性別、家庭。係嘛？呢啲就會係一啲我哋未必用眼見得到，但係可以用肢體感受到嘅，係嘛？譬如日本人一見到你咧就咁樣樣，就會鞠躬，係嘛？咁有啲好 friend 嘅，一見到就攬住嚟錫嘅，係嘛？咁呢咪肢體語言咯。你唔好以為佢有咩非分之想喎，係嘛？只不過係因為真係。佢嘅文化係咁噶嘛，係咪？咁我見到你，哇，哼一哼先咁嘅樣，咁好多人就唔會噶嘛，係嘛？咁呢咪一啲肢體語言咯、眼神啦、表情啦，咁呢都係一啲所謂叫做隱性文化。咁再深層啲嘅，咁當然就係牽涉到宗教、政治、歷史、地域呢，咁就係一啲好深層嘅文化啦，係咪？呢就係唔係我同你可以處理到嘅，呢就係好幾百幾千年遺留落嚟嘅一啲叫做深層嘅文化。
仲有一樣嘢，飲食呢就係顯性嘅文化。南米北面點解啊？點解有南米北面呢個概念啊？即係南方人，譬如我哋廣東人啦，中意食飯；北方人中意食麵，係嘛？點解呢？其實唔係我哋想嘅喎，因為由啲隱性文化衍生出嚟㗎，係嘛？南方人有水稻啊嘛，水稻就係插秧嗰啲水稻啊嘛。北方人因為天氣凍，所以基本上就會係種麥，咁所以就係南米北面。呢個就係文化係點樣建立出嚟㗎？因為由一啲隱性文化衍生到一啲顯性文化出嚟。嗱，例如我哋點樣睇人際關係啦，係嘛？有啲人中意好多朋友圈嘅，係嘛？有啲人點樣睇自我啦，係嘛？譬如我哋有啲同事或者同學，係嘛？中意個人啊放得細啲，有啲啊中意個人放得大啲。咁呢啲都係文化。唔同地方嘅人，佢哋對於自我嗰個定義都有啲唔同嘅，係嘛？對於寵物啦，係嘛？對於咩叫靚，係嘛？對於咩叫美，亦都係一啲唔同嘅文化顯現，係嘛？對老人、對小朋友、對長者、對領導嘅一啲睇法，係嘛？咁呢全部都係所謂文化，所以就冇一個特定嘅概念。但係用頭先顯性、隱性、深層呢三樣嘢，其實你就可以睇到，再加埋第一頁嗰6個嘅 matrix， 咁其實就已經答到乜嘢叫做文化。咁呢個好簡單，顯示到一啲我哋亞太地區嘅一啲文化表徵咧，即係大家睇得到嘅，係嘛？譬如國家有唔同嘅文化，就係有我哋嘅建築啦，我哋有特別嘅嘢食，我哋有特別嘅風俗，舞龍舞獅，我哋有特別嘅衣着，係嘛？唐裝衫。韓國咁，大家同學可能去旅行嘅時候都會去啲鋪頭度，去啲打卡點，係嘛？着件韓裝衫，係嘛？中意食火鍋、石頭飯咁樣樣，呢就係食嘅文化。去到泰國咁啊，梗係，咁啊有個四面佛咁，啪啪啪咁啊，擰下咁樣樣，係嘛？有泰國冬陰功湯啊，呢都係飲食嘅文化。印度就可能美國都同時都去到，即係唔係個個都去到。印度本身嘅文化都好強嘅，佢哋本身嘅強烈嘅文化背景，係嘛？咁馬來西亞就都係風光明媚咁樣，係嘛？咁總之就係每一個地方其實都有佢自己獨特嘅文化。咁呢個就係我哋所謂嘅文化。點解我哋要咁關注，或者點解我哋咁着緊唔同文化？因為如果我哋唔懂得唔同地方或者唔同人嘅文化背景，咁咪會咩啊？咁咪會出事咯，係嘛？就會踩地雷啦，係嘛？第一有個案例 ，JW Marriott 呢個酒店，佢曾經喺一啲會籍上邊係問到一啲會員調查。呢啲就錯得好緊要嘅，係咪啊？呢個係做 politics， 係嘛？我哋所有 Marriott 嘅網站當時係嘛？你見到呢啲真係錯得好緊要嘅，係嘛？不斷咁樣出現呢啲咁嘅字嘅喎，係嘛？結果當然啦，係咪？外交部就會出聲啦，係咪？再話外國公司尊重中國主權同領土完整，咁呢個就係一啲地緣政治衍生出嚟嘅一啲中伏位，係嘛？而其他各大嘅唔係我哋當地嘅媒體，而係一啲外國媒體都會有報導到係咪 Marriott 呢啲佢哋做錯咗啲乜嘢？咁當然啦，就係要認錯啦，係嘛？呢個就係地緣政治嘅案例，顯得我哋如果唔尊重一啲文化。第二，睇下啲種族嘅事件先。Intel 呢張海報點啊？大家覺得有咩感覺啊？係咪好犀利啊？哇！啲
運動員一定跑得好快㗎啦，係咪？佢原意就係想咧話啲佢個 Intel 新嘅處理器咧 maximize 個 power of your employees。呢度犯咗好多唔同嘅錯誤。Your employees 個老闆係咩人啊？個老闆係一個高高在上企喺度嘅係嘛白人，而嗰啲 employees 就好似係啲運動員咁係嘛，係一個黑人。呢個係好恐怖啊！呢個錯係錯得咁當時點啊？咁當然啦，所有媒體好快脆就已經即刻話佢哋咩啊？真係歧視得好緊要，係咪？呢就係你唔明嗰個情況，你一望其實能夠判呢個廣告批對出街嘅嗰個都應該即係打手板啊！要係咪啊？呢啲係唔應該犯嘅錯，而佢哋就犯咗啦。係嘛？咁我當然啦，佢哋都要即刻出去解釋，係嘛？嘗試係想去解釋呢件事嘅初頭，係啦。佢仲要話喎，並非首次在 Intel 嘅廣告出現喎，明唔明啊？即係佢哋唔係即時去嘗試去化解呢件事，都係嘅。呢個我哋陣間會講危機處理。咁 Intel 今次呢個危機處理，佢就話其實咧。之前都用過㗎啦，咁即係解釋喎，係嘛？即係譬如老闆話點解你咁做啊？之前都係咁做咯，咁係嘛？咁啊以為可以掩飾過犯，咁啊當然啦，係咪？咁當然啦，佢最後咧亦都救唔返啦，因為咧有一處廣告未能及時撤銷，咁啊係啦，唔好意思，我哋想recall係嘛？大家有陣時發電郵發完之後。都想 recall 翻個 email， 佢話佢已經 recall 唔到啦咁。呢咪係我哋點樣去做危機處理？咁我哋陣間就會可以再深入探討下呢個情況。好啦，第三個呢架係咩車啊？好似好靚咁喎，噗噗車係嘛？個車尾箱又咁大。可以裝到咁多人，驚唔驚啊？咩人啊？哇！全部都係女仔喎，跟住後邊有個男仔。呢啲好其實幾好笑嘅，你即係你如果從一個創作上咧，就係個車尾箱可以裝到咁多嘢咁。但係好可惜呢個廣告，佢不但只係侮辱咗好多人啦，當然係咪？而最重要就係。佢喺印度出咗街。印度我哋成日話係啲咩啊？本身已經係好多負評嘅啦嘛，即係印度對於男女本身已經係好多唔理想嘅情況出現，係咪？譬如我哋有陣時話啲女仔喺當地可能好多時都會受到侵犯啊咁樣，而當地好多組織或者係國際嘅輿論已經係經常提及呢件事。咁但係呢個就特登攞嚟做呢件事，好似係即係有3個女仔被困喺一個車廂後邊咁樣樣。呢啲廣告喺創意上係當然係好好啦，但係執行上又冇理解到當地一啲禁忌係嘛？即係呢個我哋唔會講噶嘛，係嘛？咁呢個就係社會問題，因為其實印度本身喺當地經常都發生係咯，大家睇新聞都會睇過下。咁路透社當然都有一啲咁嘅評論啦，係咪啊？一架咁嘅福特嘅汽車，竟然係擺喺印度嘅廣告上邊咁樣去賣。OK， 另外一啲社會問題係嘛？呢個就係咩啊？係要 fully apologize， 即係統一道歉啦，係嘛？ Apologize for offensive car ad。We are never supposed to see， 從來冇諗過會有類似咁嘅廣告出現，結果就出現咗，係嘛？不斷都有唔同嘅雜誌、唔同嘅媒體去講呢件事，仲要係發酵咗好耐喎，係嘛？3月中後旬到4月都仲有得講。
我哋成日話啲嘢，唉，聽日啲人就唔記得㗎啦咁。有陣時唔係嘅，有陣時係會維持一段時間。咁呢個發酵時間比較長，咁我哋就可以再喺往後嘅 slides 嗰度咧，就會再同大家講。好啦，另外一個關於宗教嘅，大家冇食過呢個 pickle 啊？品格薯片有啊，係咪？超級市場成日有賣。咁啊，間唔中有啲期間限定啊嘛，有啲期間限定就係話啊特別嘅味喎，咁啊係嘛？佢啲今次都有期間限定，係咩啊？Smoky bacon， 但係喺一個唔適當嘅時候賣，齋戒月係嘛？你賣豬已經唔啱，咁仲係 smoky bacon 啊！呢啲咧當然好有創意啦，係咪？咁但係呢期間限定一定係好嘢，咁但係呢個唔適當嘅時候嚇，喺個唔適當嘅地方有一啲唔適當嘅表現，係嘛？我哋就係話做同學最緊要係咩啊？喺一個合適嘅時間、合適嘅地方有合適嘅表現，咁呢個就好明顯係超錯啊！佢後尾都係 apologize， 就話放錯咗喺一個唔恰當嘅地方，係咪？可能你放喺其他地方賣咧，就會好好賣喎，係嘛？呢期間限定，大家都會經常去超級市場買啲咁嘅嘢食噶嘛。但係當你遇到咁嘅情況，大家就要好小心。好啦，咁我哋應該點做啊？大家應該點做啊？如果係嘅話，你睇下喎。Coca-Cola, please. Oh, you're in luck. It's happy hour. So, you've won another Coca-Cola for free, but you have to drink it in the store. Hi, Coca-Cola? आप हमारे लकी कस्टमर हैं और आपको मिलती है एक कोका कोला फ्री, लेकिन आपको ये यहीं पीनी पड़ेगी।係嘛？如果我哋能夠做到咁樣，係嘛？能夠有少少拼湊協調同埋適應，係嘛？咁就可以避免觸犯一啲文化禁忌啦，係嘛？呢就係我哋成日話大 corp 即係大企業佢哋做 PR 或者做 corp 佢哋面對嘅問題其實好多，係嘛？即係我其實除咗喺大昌行工作之外，我過往都喺唔同嘅一啲 MNC 咧，即係嗰啲我哋叫做跨國公司嗰度做。咁我曾經試過係喺香港翻工，大個 office 得我一個香港人，咁其他嘅同事都係嚟自唔同地方嘅。咁嗰啲我哋日常嘅工作其實就已經係要不斷去睇好多
即係認識好多唔同嘅文化，就唔好觸犯咗啲文化禁忌。尤其是喺工作上邊，譬如我哋去到唔同嘅 market、唔同嘅市場嗰度，亦都要好了解當地嘅文化，咁先至唔會喺做推廣或者我哋做公關工作嘅時候呢，係會有一啲禁忌，係嘛？咁當然啦，任何嘢都係要以當地嘅法律法規為依歸，係嘛？即係永遠我哋做傳訊或者做 PR 做公關，底線一定係當地嘅法律法規啦。然之後我哋就會去睇當地嘅文化。有啲嘢你覺得啊，文化係咁，但係法律法規行先嘅，咁所以大家都要留意呢樣嘢咯，係啦。咁我哋而家就住文化呢一個環節，大家有冇咩提問呢？我哋了解咗唔同嘅文化啦，係嘛？顯性、隱性同埋深層，亦都了解到文化包含咗啲咩嘅內涵，同埋亦都解釋咗一啲，即係同大家簡介咗一啲唔懂得文化而出現嘅一啲尷尬情況，甚至乎一啲公關危機，或者係一啲商業嘅危機。大家有冇諗過其他類似嘅危機出現過啊？有冇咧？我哋應該有啲咪俾同學講嘢係嘛？使唔使我遞支咪俾大家？舉手得嘅喎，係啦，可以活躍啲喎。我哋啲咁多同學喺度，今日有1年班嘅，有3年班嘅，咁2年班嘅就喺線上面睇緊啦。我知道，咁所以3年班嘅同學，不論你係師兄師姐師弟師妹，如果有問題或者有意見咧，都可以隨時舉手嘅喎。好啦，咁要係嘅話咧，咁我哋可以嚟到，有冇啊？我哋俾多一段時間大家先，有冇？OK， 冇喎。OK， 好，咁我哋就嚟到下一個環節咧。咁如果真係發生咗危機，我哋應該點樣處理？好啦，我哋首先睇而家大家讀新聞傳播一定係好了解呢樣嘢。有咩事發生？幾秒鐘啦，係咪啊？幾秒鐘有啲咩啊？啲 WhatsApp 啊、WeChat 啊，係咪啊？啲 instant 嘅社交媒體已經出現咗啦，係嘛？即係幾秒嘅啫喎，好可能係幾秒。遲啲係咩啊？幾分鐘啦，係咪？我要執整下條片先，我要寫個 caption，跟住又要化妝，係咪？再用 AI 再美圖秀秀。咁但係你講咁多嘢咧，其實幾分鐘就完㗎咯喎。咁所以幾分鐘之後咧，就可以喺各大嘅社交平台咧已經出現啦，係嘛？相信大家都有經驗啦，係嘛？喂，好快脆，好快脆，等我一陣咁啊，係咪喺度笑嗰啲同學？我見到係嘛？已經完成晒嘅幾分鐘。好啦，到你，去翻前邊。好啦，翻到屋企啦，好啦，咁啊，有啲嘢上下網啊，睇下啲 YouTube 啊，係嘛？睇下啲網站啊，咁嗰啲就已經係消化晒嘅啦。其實係嗰啲真係媒體去做嘅，可能第時大家嘅工作，可能係做記者嘅朋友啊，或者係做其他，咁已經係呢一浸嘅咯喎，已經係第3浸嘅咯喎。你記住，譬如大家如果去做電台、電視台去做記者，你收到嘅或者係讀者睇到嘅，已經可能係第3浸，因為第一浸就係喂 WhatsApp、WeChat 有啦，係嘛？第2浸，哇 Facebook、Instagram 有晒嘅咯喎，係嘛？當我大家再睇個網站新聞嘅時候，已經係第3浸。啊，諗下，如果大家做記者，你去寫稿嘅時候，可能你已經即刻咩啊？即刻 check 下先，睇下啲 social media 點樣講先，我跟住寫咁，會唔會啊？可能會嘅喎，係嘛？第時，喂，唔夠字喎，呢篇文要800字，你而家爭啲喎，咁點算啊？咪喺啲 social media 度睇下咩人哋講乜咯，係咪？會唔會啊？梗係唔好啦，係咪？我哋梗係要親力親為，凡事都要自己做噶嘛，唔好咁樣去誆人哋。但係你要知道，係嘛？幾秒鐘、幾分鐘、幾個鐘，已經全世界都知，
到後日第二日，如果大家做文字記者、做紙本印刷，嗰啲係咩啊？可能已經係歷史啦，係嘛？你買份報紙睇琴日嘅嘢，係嘛？需要寫嘅時候，一定唔可以再用翻大家玩 Facebook、玩 Instagram 嗰種寫法，係嘛？你要記住，讀者讀報紙嘅時候已經係第二日。其實一啲嘢，好多嘢，佢哋已經知，讀者已經知。你諗下係咪？當你買份報紙講翻琴日嘅大火，你仲同人哋講，你同讀者講啊，昨日咧喺邊度有場3級火，消防員用咗幾耐，救咗幾多人，係嘛？呢啲其實琴日啲人已經知，咁你應該諗啲咩去寫啊？係咪？係咪應該揾下啲原因啊？係咪啊？有冇啲傷者嘅家屬啊回應啊咁？報紙嘅價值在於呢啲啊嘛，嗰啲係唔會喺幾秒鐘、幾分鐘嗰啲 social media 嗰度有噶嘛，係嘛？所以大家諗，如果第時真係會做一啲紙版媒體，甚至乎做週刊雜誌，而家我都仲會有買嚟睇嘅，即係我仲係一啲紙本印刷嘅支持者嚟嘅，係啊，所以大家放心。而家仲有全世界，唔係淨係香港，全世界嘅出版依然係有佢一定嘅價值嘅，係啊，所以大家獨生存係好嘅，因為呢樣嘢始終都會有人睇，係啊，咁但係大家做工作嘅時候寫啲乜嘢咧，就係一個重要嘅環節啦，係嘛？可能有時你個上司係嘛，個採主都話都會同你講應該寫啲咩，咁但係你要諗下，其實之前已經有3部分嘅嘢出現咗㗎啦。係嘛？呢個就係而家所謂嘅 media landscape。咁咩叫 crisis 咧？咁呢個就我同啲同學講過嗰陣時，我喺唔同嘅院校教書嘅時候，咁呢啲係啲填充題嚟嘅，或者啲選擇題嚟嘅。咁呢個俾大家有個概念啦，係嘛 ？Issue ignore is a crisis issue。有啲嘢擺喺度，你唔理佢，咪出事咯，係咪？好啦，咁咩叫 issue？擺到明有啲事發生咗，而對於個機構將來嘅利益係會有影響嘅，係嘛？另外一個係啲咩啊？期望嘅落差係咪 ？Gap between corporate practice and stakeholders' expectations。我哋成日呢4個字中文會用係咪？期望落差，期望落差都會成為咗危機嘅。呢個就係 crisis 同埋 issue 嘅，當然啦 ，crisis 係建基於 issues， 係咪？冇 issue 就冇 crisis， 係咪？就係雞同呢個唔係雞同雞蛋嘅問題，呢個係先後嘅問題，因為大家唔知道邊隻雞先定蛋先，但一定係有 issue 先有 crisis 嘅，係咪？冇 issue 就冇 crisis 㗎啦，呢個就唔同。好啦，咁我哋成日話危機管理，咁係啲咩咧？咁係啦，係一個管理過程，目標就係去維持翻我哋嘅市場，可能市場份額啦，係嘛？減低危機啦，甚至乎係咩啊？有危就有機，我哋就會嘗試去 create opportunities 同埋 manage 個 corporate reputations。At the end of the day， 公關係咩啊 ？It's a matter of reputation。講到最終就係聲譽啫嘛，係嘛？點解你會買某個發展商嘅樓？係嘛？好貴你都會買嘅，點解啊？佢聲譽好咯，係嘛？大家去買嘢嘅時候，永遠都係講咩？喂，呢個品牌好喎，係嘛？買呢個 brand 啊，錢唔係問題，呢個 brand 好啊嘛。點解好啊？唔知啊，總之好咯咁，係嘛？大家都係咁樣諗嘅喎，係咪啊？大家去你諗下，大家去消費或者去購買產品或者去服務嘅時候，或者叫你揀任何一樣嘢，大家揀嘅時候係咩啊？一定係個 reputation 啊嘛。所以做 corporate 或者做 PR 啦，咁其實最重要嘅就係 reputation 咯。你有 reputation 咧，即係你嘅聲譽好，其實就
咩都好。咁聲譽點嚟㗎？咁聲譽就建立喺好多方面。呢個 reputation management 咧，又係另外一個學科嚟，咁又可以講幾堂。不過所以今日我就唔同大家講字啦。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話最終就係希望可以保住機構嘅聲譽啊嘛，係嘛？同埋我哋嘅 primary stakeholders。咁咩叫持份者啊 ？primary stakeholders， 我哋唔講咁遠嘅，我哋就係講 primary。咁好啦 ，stakeholders 係一個課題，又可以講幾堂。咩叫 stakeholders 啊？我哋成日講話持份者啊嘛，係嘛？大家睇新聞好多時，政府啲官員啦，係嘛？我哋啲企業啊，都話我哋要對住持份者有溝通。咁持份者其實都有好多種嘅喎。primary 係最基本嘅，例如學校。如果你喺學校係管理層 ，primary stakeholders 係乜嘢？咪學生咯，係嘛？老師。每日喺校園出現嘅呢就係 primary stakeholders， 所以校方最關心嘅係咩啊？學生嘅福祉咯，員工嘅福利咯，呢就係 primary stakeholders。好啦，咁 secondary stakeholders 係啲咩啊？第二針嘅政府咯，係嘛？教育機構咯，係嘛？因為樹人係私立大學，咁佢就同政府嘅關係。就冇一啲資助大學咁緊要。如果資助大學嘅話咧，政府都可能已經係 primary stakeholders， 係嘛？仲有再遠啲嘅係啲咩啊？可能係寶馬山花園啊，附近啲屋苑啊，嗰啲大家家長啊，係嘛？咁呢就係再遠啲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叫做 stakeholders，primary。secondary 嘅 stakeholders， 咁又可以有遲啲有機會可以再同大家分享 stakeholders management， 係啦。咁第二就係要消除翻嗰個落差啦，係咪？成個 process， 我哋話危機管理可以有幾樣嘢嘅。第一，我哋要時刻監察 monitor， 例如咩叫監察？點樣監察啊？睇報紙咯，係咪？如果你做 PR 嘅話，如果你真係去做 operations 嘅，咁你點樣 monitor？ 農場係嘛？最近台灣啲農場蛋有問題係嘛？你咪冇 monitor 咯，係嘛？佢哋唔 monitor 啲蛋係嘛？呢就 monitor， 你要睇翻你嗰件嘢係點樣樣嘅。係嘛？水煲有冇水？屋企你都會睇下啦，係嘛？你個水壺唔夠水，你會斟翻落去，呢咪 monitor 咯，係咪？咁好多大企業好多嘢要 monitor 嘅喎，係嘛 ？Identification 點有咩問題？咦，地下有個窿，係嘛？我做維修嘅，係嘛？校園維修發現，咦呢度棘到人嘅喎，會係嘛？咁咪 identify 到個問題咯，係嘛？譬如我係一個樹仁大學嘅管理員，我每日嘅工作咧就喺度巡下校園設備，睇下係咪好。我今日就發現咗有個窿，同時咧我又發現咗咧啲花咧嗰度有好多蚊滋，係啦，咁啊發現咗兩樣嘢喎，係嘛？仲有咧嗰棵樹咧，好似唔係好靚咁，我想換咗佢啊咁，你又揾咗佢identify 咗另一個 issue 出嚟嚇，我驚佢爛。好啦，揾咗啲問題出嚟之後點啊？要 identify 喎，跟住就係 prioritize 喎，係嘛？第三步啦。好啦，頭先嗰三個問題做邊個先？做邊個先最緊要啊？冚咗笪地先啦，係嘛？因為真係棘到噶嘛，係嘛？好咁啊，即刻打電話啦！喂，唔該，啊邊個？喂，攞個嗰啲膠墊嚟先。咁啊，最好有個牌仔棟喺度，係嘛？小心路面不平咁，起碼做呢件事先，係嘛？你排咗件事咯，係嘛？我哋做傳媒做危機管理就係要咁啊嘛。第二，可能就係話，要噴
殺蟲水先。今日放學之後咁，因為人多費事噴啦，係咪？驚影響到啲同學啊嘛。我哋放學先噴。好啦，跟住喂咁啊，過兩日啊打電話睇下，叫嗰個做花卉公司嚟睇下棵樹都好喎，咁係嘛？我哋咪緩急先後都係好重要嘅。嗰陣時我記得我有個老闆同我講，佢話：你咧每日翻工咧就安排自己嘅時間咧，大約係7成到8成到啦，留翻時間剩啊。點解啊？處理危機啱嘅喎，你唔好將每日嘅日程都填滿喎。嗰陣時我老闆咁樣同我講，就話你留翻少少時間咧，我嚟處理危機。咁我記住呢件事係嘛？咁我哋好啦，緩急先後 prioritize 埋啦，跟住就 analysis。好啦，咁我哋要有啲分析啦，係咪？咦，點解嘅咧？點解會凹個地下會凹嘅咧？哦，原來之前咧有啲人推鐵車咁樣。好啦。有條推鐵車，推佢有硬碌嗰啲車咧，咪推爛咗一地喎。所以而家咧點啊？個 strategy decision 係啲咩啊？喂，咁啦，我哋咧發個通告，以後咧就唔俾人哋用嗰啲硬嗰啲碌嗰啲車啊，費事再整爛笪地啦咁。喂，呢咪係處理咯。你再唔講嘅話，下次啲人又碌嗰啲好硬淨嗰啲車咧，嗰啲鐵碌咧又整爛笪地，咁你個又會重複翻㗎咯，係嘛？跟住你決定咗啦，咁樣做就係唔俾人碌嗰啲鐵車，同埋咧要每日咧都要放學之後都要噴殺蟲水。好啦，咁要決定咗要執行㗎啦，係咪 ？implementation 喎 ，implementation 執行啦，咁啊好貼晒通告啊，叫晒啲同工咧就去做噴殺蟲水同埋貼通告，跟住再 evaluate 一下，係喎，而家冇晒蚊滋咯喎，係咪啊？嗰個地下又冇再凹咯喎，咁。成件事就完㗎啦。由由呢個校工、小校工篤，發現到有條罅開始，係嘛？到有決定，係嘛？認清問題、分次序、分析、策略、落實，再回顧翻，咁咪一個好靚嘅 process 咯。咁呢個就係我用校園嚟做例子啦。咁當然其實呢個世界任何一個地方，你翻屋企都可以㗎。你翻屋企可以望下屋企有啲乜嘢 ，monitor 下，再 identify 啲咩 issue， 你都可以處理喎，係嘛？照執一次，你要發現點樣去 run 呢件事，係嘛？呢個就係我哋好簡單嘅一個 issue management process。咁放諸四海皆準，係咪？得唔得？嚟到呢度，好啦 ，attributes， 好啦，你話有 crisis 又點啫？咪由佢咯，咁係咪咁講啊？又唔得噶嘛，係咪？係嘛？因為咩啊？最重要係你會嚴重影響你個機構嘅聲譽，係嘛？我講咗頭先一開始嘅時候就話聲譽其實就係做整個即係 PR 啦或者 corp 啦嘅第一個規則，就係保住個聲譽啊嘛。Attributes 危機最危險嘅就係令到你個聲譽受損，聲譽受損好難翻身嘅，呢件事係同你講。Damaging consumer, shareholders, employee confidence。你聲譽受傷，就自然係冇信心啦，係咪？啲客唔會買你嘅嘢，係咪？如果你係上市公司，咁啲股東都冇乜信心喎，係咪？咁啲同事，哇，原來咁嘅公司管理咁曳嘅，咁跟住點啊？走咯，係咪？東家唔打西家，而家事浮於人，係咪？功多過人，咁啊唔驚，咁啊走啦，係咪？好啦。而 crisis 通常唔係淨係影響一批人，係會同時影響好多人，係嘛？一個地下凹咗，係嘛？你 kick 到個同學 ，kick 到個校工 ，kick 到個同事，引發到嘅係咩啊？唔係一個噶嘛，係咪？好多人會跟住可能會投訴啊，跟住甚至乎係啲程序會做噶嘛，係咪？
係啦，咁當然啦 ，interest media 就睇下乜嘢嘅 crisis 或者 issue 啦，係嘛？譬如嗰陣時雞蛋係嘛，台灣雞蛋，咁呢個 audience 就好有興趣啦 ，media 都有興趣啦，係咪？我曾經處理過就係、啲殺蟲水原來對寵物都有害嘅喎，咁因為呢輪興臭寵物啊嘛，咁我曾經接觸個 case 咧，最近就係、原來啲殺蟲水其實係人都知道殺蟲水唔可以噴寵物㗎啦，係咪？我係噴蟲咁啊，就係殺曱甴㗎嘛。你點解俾啲寵物去吸到咧？咁呢？但係 media 都有興趣嘅，係咪 ？Unique and entirely unpredictable 係啦。嗱呢句咧，某啲情況啱用，某啲情況唔啱用，係嘛？即係啲天災人禍嗰啲嘅 unpredictable 啦。但係好多時候危機係可以 predict。如果用翻之前嗰個 slides 係嘛？我哋能夠預早 monitor 到嘅係嘛？咁咪冇咗個危機咯。而呢度所指嘅就係一啲突然間嘅，例如我曾經做間公交機構，你知公共交通最多就係意外係嘛？意外嗰陣時我做公交即係做巴士公司嘅時候，好多意外就真係 unpredictable，估唔到佢會出事嘅係嘛？咁呢就危機處理。當時就係一啲 unpredictable 嘅一啲危機。Stages 呢個同我哋第一個圖係差唔多嘅。第一 detections， 我哋嘗試去監察，即係同摩尼一個樣啦，係嘛 ？preparation、prevention， 睇下冇啲可以防止咗先，係嘛 ？containment，contain 呢個字咧係好特別嘅。contain 就係點樣去控制呢件事。contain 當我哋嗰時話裝住啲嘢，你用 contain 啦，係咪 contain 就係一個 word。咁但係其實佢有另一個字就係能夠去 manage 到嗰件事，就係 contain 係啦。recovery 回復翻，即係冇事啦。learning 我哋學咗啲咩喺呢件事情上邊係嘛？呢個 stages of crisis 同頭先嗰個 issue management 有少少唔同，呢個就係發生咗㗎啦，已經係啦。當我哋發現咗個 crisis， 成個過程咁樣去處理，就係另一個圈。咁呢圈都係一啲以前嘅學者去整落嚟嘅。咁如果大家有第時真係讀 PR 嘅話咧，咁你根據呢啲學者嘅書買翻兩本嚟睇下咧，咁其實就可以㗎啦。咁但係實際工作起上嚟咧，一定啱用嘅，因為啲書係點樣寫出嚟㗎？係一啲經驗嘅累積啊嘛，係嘛？即係如果大家第時做多幾年嘢，都可以寫書係嘛？因為你知道發生過啲咩事，你同我將來都會寫到呢啲嘢。好啦 ，issue and crisis management relational models， 呢個又係一啲比較得意啲嘅嘢啦，即係好學術性嘅嘢啦。第一個 crisis preparedness， 即係我哋係要制定一啲如果發生 crisis， 我哋有啲乜嘢可以做得到。例如成個 planning 啦，我哋個 system 有個 manual、training 同埋 simulations。呢個係啲咩啊？大家應該冇經歷過嗰陣時，2000年、2000、千禧年，全世界嘅企業做緊一樣嘢，就係驚嗰條千年蟲，係咪？大家有冇聽過啊？千年蟲，大家應該係出咗世冇耐啦。嗰陣時啲人就係啊嘛，攞嚟即係有陣時啲老人家記得嗰陣時就係哎呀呢輪有千年蟲啊，阿婆，你俾啲錢我俾個藥你食，食咗去度嗰個千年蟲咁。即係嗰陣時係荒謬到咁樣㗎，即係大家太細個，你唔會有印象。因為嗰陣時就係我哋進入千禧年2000年，就係驚好多系統咧，突然間會變咗00啊，就 back to 1900啊。嗰陣時成個世界係咩啊？係慌張到不得了啊！即係1999年嘅時候，大家就超級慌張，因為到2000年嘅時候就會出現00兩個字，於是乎就將所有嘢變翻去1900，因為驚佢唔識跳。好啦，當時我哋就係用緊呢個角嘅嘢，我哋做啲 planning process， 一間巴士公司都要做幾百頁啊，真係有啊，係啊，呢就係 planning， 將所有 IT 嘅嘢攞晒出嚟睇，係咪？做晒所有 simulations， 就係千年蟲嘅應變計劃。而家就少咗啲啦。而家少咗，而家可能大家聽到嘅已經冇一啲
咁全世界總動員去做一樣嘢去防止危機發生嘅，當時就係千年蟲。咁而家可能有啲大家見到啊，我哋做咗好多應變計劃去應付咩啊？而家最多嗰陣時百年一遇嘅大洪水咯，係咪？政府有好多應變計劃係去防止一啲水災，係咪？最近我哋經歷得最深嘅就係咪500年一遇嘅大雨。咁啲大雨就令到政府部門咧就開始去做呢件事。好啦 ，crisis prevention 係嘛？我哋有啲 early warning scanning 啦 ，issue and risk management、emergency response 呢啲咩啊？點樣去 prevent early warning？ 我哋出現咗嗰啲，例如睇 COVID 嘅期間，我哋嗰啲警報係咪 SMS？ 全香港嘅 SMS 一齊響啊嘛！記唔記得有一次係有幾次都係咁啊？大家一齊響啊嘛！呢啲咪啲 crisis prevention 咯，好啦，跟住再落到去 crisis management， 呢個我哋之前睇過嘅，係嘛？我哋認定咗個 crisis， 係嘛？我哋去啟動啲應變計劃，係嘛 ？crisis recognition 同埋 activation， 呢個我哋已經係預備咗㗎啦嘛，即係將呢一度嘅嘢喺呢個時候就用，明唔明啊？即係當年啊，千年蟲嘅時候就冇用到啦，因為大部分嘅系統到咗2000年嘅時候都係安然度過嘅，即係喺嗰個情況底下係冇咩需要用到，係啦。咁但如果我哋呢度有啲系統係咪到呢個時候就真係出事可以用啦，咁樣樣咯。咁到當然啦，完咗個 crisis 之後，我哋咪有啲 recovery 啦，係嘛 business resumption 啦 post-crisis social impact evaluation 同埋 modification 就去翻我哋之前嗰兩個 model 嘅 review 嗰個 process。係咪？呢個就係成個 relational model 係嘛？即係大家已經經歷唔到千年蟲呢個咁嘅 pre-crisis 嘅 issue。咁但係而家可以用啲現代啲嘅例子去睇，就係譬如我哋點樣去防止一啲特大暴雨啦，係咪？有啲 prevention crisis 嘅，或者係 crisis prevention 嘅，我用翻洪水即係大雨嗰個嚟講啦，佢制定咗一啲系統，即係計好晒數。啊，原來咧，我哋每個鐘頭咧，原來可以有咁多100毫米雨量嘅。好啦，我哋做晒計算嘞喎。好啦，咁我點樣去 prevent 呢件事發生啊？大家有冇見到而家唔同嘅區都刮緊一啲大水缸？你睇下呢度，我唔知喺邊度。尖沙咀就喺100週年紀念公園，佢成個公園下邊，因為平啊嘛，上面冇樓啊嘛，可唔可以掘咯？佢之後掘咗個大水池。喺九龍城區就係喺亞皆老街球場，佢就封咗個球場，即係2個足球場啦，封5年啦，咁就喺入邊掘，又係掘一個大水池就裝水。每個區都做緊呢樣嘢嘅，即係我唔知道大家屋企附近啦，你留意下，渠務署最近係揾一啲公園啦、球場啦、空地啦嚟做呢樣嘢，呢咪 crisis prevention 咯。我唔想再好似上一次咁樣啦，係嘛？啲地鐵站都封晒，啲商場又濕晒，啲車又浸到爛晒。咁我哋要 prevent crisis 啊嘛。咁政府計晒數啦，係咪？有 planning process 可以做埋 simulation 啦。原來係咧，應該係喺每個區咧掘啲大水缸出嚟。於是乎就咩啊？就真係掘咯，係嘛？而家大家翻屋企望下，附近有冇啲渠務署嘅工程？我淨係留意咗係啦，即係尖沙咀100週年紀念公園同埋亞皆老街球場咧，都已經係圍封晒，就掘緊窿。咁呢個好有趣嘅，呢個圈就係啱政府講嘅嘢咯，係嘛？到真係有事嘅時候，咁而家當然唔會再有事啦，因為暫時都未有一啲500年一遇嘅洪水啦嘛。咁但係成個 model 就係咁樣去應用出嚟。所以點解呢啲書咧，其實大家做多幾年嘢咧，就寫到㗎啦，係嘛？呢啲 model 係咪幾好做 ？OK 嘅，我哋大家都係做學者啊，第時。好啦，咁啊成日都講，咁啊冇意思㗎，係咪？我都要回應㗎，係咪？我做晒嗰啲嘢啦，咁都仲有人話喎，咁點算啊？真係遇到咁嘅情況咧，都有幾條橋嘅，係咪？而家係同大家分享用咩橋最好。第一個 non-existent strategies。即係咩啊 ？Non-existent strategies，game of delaying the crisis。
一個好簡單嘅 statement， 唔認係嘛？An extension of the anti tactics with attempts to explain why there is no crisis, attack, intimidation, a tactics of confronting a person or group who claims that a crisis exists, may include a threat to use force， 就係 lawsuit 啦 ，against the accuser。呢個就係絕對唔認。咁當然啦，你要自身清白先可以絕對唔認噶嘛。例如有啲咩例子啊？我開餐廳嘅，我咧就用啲最靚嘅意大利進口嘅粟米油嚟煮餸。咁嗰日咧有個網媒亂咁噏，就話我用地溝油。哇！我有證有據，我每日入咁多貴嘅粟米油，你話我用地溝油咁係嘛？呢我冇錯啊嘛，我自身清白。咁我點啊？我梗係出個聲明嗱，你都快啲收翻講對唔住啊，要麼我告你啊咁，即係我再告你㗎咁。呢啲成日睇電視都有咁係嘛？你再講啊，你再講我告你㗎咁，呢咪lawsuit啊嘛，係咪？當然你一定要自身係乾淨嘅，佢真係詆毀你嘅，係嘛？令到你覺得你俾佢含冤受屈，咁你就可以用呢個係嘛？呢個第一招。但係你一定要自身清白。咁呢個係咪危機啊？都應該少少啦，係咪啊？當然你要即刻要澄清得快啦，係咪？咁澄清得快咁冇嘢㗎啦，呢個係咪？好啦 ，King of Denial Crisis 呢個就係仲要可以反告翻人添，係嘛？話翻佢轉頭，呢個就係第一招。當然自身 OK 喎記住，如果你真係用過嘛。再諗啦，係咪？如果你冇用過咧，唔使擔心，用呢個方法。好啦，第二個 distance strategies came of distancing the organizations from direct responsibility, denying intention or violation by subjugating others for the crisis。嗱，呢個咧係downplay成件事咩啊？保持距離。Convincing stakeholders or general public that the situation is not that bad， 呢個就第二種方法。第一就係 excuse、denying 呢個方法，大家應該好記得嘅，係一個悲劇嚟嘅，但係好多公司都用過。記咩？演唱會事件跌咗個 mon。演唱會事件當晚大家睇到啲咩新聞稿啊？當晚就係演唱會事件出事當晚，所有製作公司每人都出個稿，我負責咩啊？我負責供應個電視，你負責咩啊？我負責供應條鏈，我負責供應嗰兩條鐵。點解啊？咁邊個勾住邊個拉上去，邊個去整啊？冇人講㗎。你哋大家睇翻當晚唔同嘅製作公司、工程公司，全部都出個稿，就係咩啊？同我呢件嘢唔係我跟開嘅，好恐怖啊！覺得大家睇下稿係好恐怖，係啊 ，excuse。咁最終而家都唔知係邊個，係咪？總之我負責呢樣嘅啫，我負責嗰樣，係嘛？大家一見到跌咗落嚟喎咁，即刻諗啲嘢係令到唔關自己事啊！呢個就係 excuse， 係嘛？呢個危機處理嘅第二個方法，跟住就係另外一個 downplay。呢件事唔係好差嘅啫，係嘛 ？compare 其他呢啲又好唔啱。喂，今次死兩個啫喎，上次死4個，係嘛 ？downplay 件事，但係咪都係死咗人啊？係啊嘛，係嘛？今次危機處理係嘛？你阿媽媽話阿仔點解得30分？阿仔話好㗎啦，上次20分咋咁樣。係嘛？呢啲咪 downplay 件事咯，係嘛？大家都細個都試過應該係嘛？我哋話：哇！你唔係話咁渣嘅，
好過上次啦，上次冇咁，上次仲渣啦咁係嘛？呢細細聲驚係嘛？咁你得過且過咁樣 downplay 件事，唔係咧咁樣練係啦。另外一種方法就係 downplay 件事係嘛？頭先個 excuse 同埋 downplay 都會大家係經常見到嘅係咪？嗱，頭先第一個係嘛就容易啦係咪？純粹係唔認呢次。嘗試係去 downplay 件事，或者係俾啲藉口啊，唔係藉口嘅，都唔係藉口，即係嘗試係劃清界線啦，係嘛？呢樣嘢呢單嘢唔係我跟開係嘛？呢啲都係經常用嘅 tactics。好啦，第三個方法 association strategies 點啊？即係扯開話題啊，講啲好嘢，就掩飾或者係蓋翻而家嗰啲唔好嘅嘢。好多時都會嘅喎，係咪啊？你諗下，譬如有啲公司或者某啲個人犯咗啲唔同嘅錯誤，大家通常都會聽到咩啊？呢個人熱心公益、製造慈善，係咪啊？嘗試去用一啲好嘢去冚一啲唔好嘅嘢，係嘛？你睇下呢啲經常會用嘅，你諗下，其實佢都唔係咁差啫。佢以前啊好好㗎，點係嘛？呢啲咪又係一啲藉口咯，只不過係想冚過去啫嘛，係咪？跟住有一個仲得意嘅。呢樣嘢係唔啱，但係我係為咗啲更加崇高嘅理想啊嘛。呢個就係當年一啲animal testing， 即係可能大家而家冇啦。其實而家已經冇啦。以前好多，例如係啲化妝品啊、藥而家仲有嘅，但係化妝品咯，當年係好誇張，俾人鬧到不得了，就係去用做啲 animal test。咁係咯，而家少咗好多㗎啦。咁但係嗰啲當年咧嘅一啲説法就係話，我為咗崇高嘅理想啊嘛，係嘛？即係可能大家氹男朋友、氹女朋友，點解你要咁對我咁？我呢次唔啱，但係都係為咗我哋嘅將來啫咁，係嘛？大家都會咁樣講，呢啲都係屎橋，但係都係好多人用嘅。咁但係呢個都可以作為一個參考。我覺得係好好嘅呢個參考。好啦 ，suffering strategies、victimizations 點啊？流晒眼淚咯，人啊梗係流晒眼淚啦，係咪？我都係被害嗰一個啊咁。呢就個人啦，係咪？大家對住女朋友可以，機構都用過，大家翻查下記錄。港鐵，大家記得。早幾年有一個港鐵嘅縱火事件，即係有個失常嘅男子啦，失常嘅人咁即係男人，或者有個人喺個港鐵上面縱火。咁可能當時好多人都會話：唉，港鐵你點解咁樣做？點解咁樣唔做咁樣？即係喂，我都估唔到有人會喺港鐵入邊放火噶嘛。咁港鐵當時嘅回應咧，其實好好嘅，係話港鐵都係縱火事件嘅受害者。真嘅喎，係咪？我點知道有人會喺入邊放火？係咪真係傻噶嘛？嗰個人咁即係估唔到、估你唔到，咁咪真係放咗火。咁港鐵當時佢就用呢個 victimizations 嘅方法，都真係冇辦法。你話我都冇用係嘛？港鐵本身都係嘛？呢今次事件嘅受害者，佢真係咁樣講，而真係有稿咁樣出咗嘅。咁呢個係無可厚非嘅喎。喺當時嘅情況底下，佢一定要咁樣做。因為冇人預告有人會喺架港鐵入邊縱火噶嘛，你俾着大家，你都唔會有任何嘅嗰啲 prevention crisis 嗰啲咩會預備寫，可能會有一兩句嘢，可能就我哋有個滅火筒喺邊度咁樣咯，有火燭嘅時候用啦咁。咁呢個就係你唔會教啲同事點樣去對付一啲想縱火而去唔知佢精神有冇問題嘅人噶嘛。你任何一個你寫1000頁嘅書啊，都唔會寫呢樣嘢啦，係咪？咁所以呢個又係第四，我哋可以另外一個我哋可以處理嘅一個危機處理，就係成為咗
受害人。咁好多時都會發生嘅，唔同嘅機構咁啊等等各行啦，佢哋都會發生嘅。呢個就係 victimizations。好啦，咁啊當然到最後啦，係嘛，乜都冇嘅時候就係 acceptance。Came accepting responsibility 係嘛，即係 fully apologize 咯，鞠躬嗰啲咯，係咪？我哋頭先好多次都發現咗呢個就係真係犯錯嘅時候，除咗鞠躬之外，仲有啲咩啊？一定要有啲 compensation 噶嘛，係咪？或者係一啲 asking for forgiveness 噶嘛？你原諒我啦咁樣係嘛 ？Redemption 同埋repentance， 咁呢個都係重要嘅。例如係嘛，我哋咧承諾咧會向嗰啲受影響嘅家屬係嘛，會有啲乜嘢嘅，可能係錢，可能係服務，可能係什麼係嘛？咁你有啲咁嘅嘢咯，即係對唔住大家咁樣樣。譬如啲車係嘛，電話，唔好意思啊，真係壞呢個嗰粒晶片唔得㗎，你攞嚟換個部俾你啦咁樣樣。以前都試過係咪換電話咪我 port 得 recall 唔緊要啦。Some forms of compensations 係嘛？你攞個機嚟，我換翻個新嘅俾你咁。呢啲嘢因為做錯咗嘛，真係錯啊嘛係咪？咁你咪一機換一機咁，呢啲就最常見嘅係嘛？或者係我哋希望佢原諒，咁呢啲就係當然係啲公眾事件啦。呢個就比較，如果一般機構就少發生嘅係啦，即係今次唔啱，下次唔會嘅辣咁樣樣，就希望啲人會原諒佢啊。咁通常係見到啲各國元首啊，係咪啊嗰啲，咁你就會見到呢啲。通常就再多啲嘅就係辭職啦。例如最近就係 BBC 啦，係咪啊？大家有睇新聞呢兩日 BBC 原來幾年前係夾硬剪咗特朗普兩個唔同時間、唔同時段、唔同嘅場合講嘅嘢拼埋咗一齊，就話佢意圖係去煽動呢個國會山莊嘅暴亂。好嘢喎 BBC。咁啲我哋一啲叫做一啲潛在嘅 bias 咯。即係新聞就唔好有啲潛在嘅 bias， 唔係你想嘅，但係一啲係潛在嘅 bias。BBC 作為一個公認全世界公認比較好嘅係嘛公共廣播機構，佢發生咗呢件事，所以個總監同埋新聞主管都辭咗職啦，係啦。咁你真係諗唔到嘅喎，一個咁成功個 reputation 啦，我哋成日講咁好嘅一個廣播機構。喺幾年前原來曾經，因為佢有啲係咧，真係有 bias，好明顯。如果唔係唔會咁樣做，夾硬將兩條片剪埋一齊，係嘛，就令到觀眾覺得製造一啲錯覺出嚟。咁呢個就係啦 ，BBC 呢兩日嘅大新聞啊，即係大家可以留意下佢點樣剪條片，係啊。咁但係就係咯，好可惜咯，係嘛？我哋成日話廣播機構。尤其是係公共廣播機構，最重要嘅係咩啊？係咯，就係唔好做呢啲嘢。咁所以佢個新聞總監同埋嗰個主管辭職都係一件係咯，即係呢個就係我哋叫問責啦。咁佢兩個就問責，咁就真係鞠躬下台啦。好啦，咁另外一個啦 ，accommodative strategies 有乜嘢改善措施，唔會令到呢啲事件發生？呢個就好多時喺政策上邊咧，我哋係會見到嘅。譬如某啲事件發生咗之後，係嘛？例如係意外啦，係嘛？咁政府就會話：我哋已經採取一系列嘅補救措施。任何嘅機構啦，係嘛？我哋任何我哋咧而家 ABCDE， 我哋有5項嘅措施係防止同類事件再次發生。嗱，呢啲係大家成日聽到嘅，好似口頭禪咁樣樣，係嘛？我哋已經採取咗以下咁多項措施，係嘛？去防止事件、防止同類型事件再次發生。呢啲稿好容易寫嘅嘛，防止同類型事件再次發生。其他類型可唔可以發生啊？梗係可以啦，因為 crisis 次次都唔同啊嘛。你今次呢個，下次係第二個㗎啦。咁所以我哋寫嘅時候就係話防止同類型嘅事件嘅啫，其他類型我就好難搞。嗱，我今次處理咗呢個係凹咗落去嘅路。跟住佢話：下次如果突出嚟嘅路棘到人咧，咁校方就話：喂，上次我係防止同類型事件係凹咗啊嘛，係咪凹咗？
如果突咗出嚟嘅啲咩？嗰啲另一類事件嚟㗎啦嘛，咁我咪又有另一個方法去處理咯，係嘛？所以大家死嘅時候咧，第時就要諗，我哋只係防止同類型事件，係嘛？頭先我講緊嘅係個地下凹咗嘛，同你地下突出嚟有兩件事嚟㗎喎，係咪？唔同㗎嘛，唔同類型啦已經變得，係嘛？咁啊最後啦，有啲 points to look， 第一 manage 個反應係嘛？顧客 stakeholders 係嘛 media 嘅反應 ，understand public views 成件事係咩啊？睇下大眾，睇下人哋點樣諗先係嘛？老闆問你，喂，你係個客，你點樣諗先？呢啲我哋係嘛傾偈都成日講啦。喂，你係阿 Sir 點諗先？係咪？你係我，你點諗先 ？Understand public views 係咪 ？Make the case clear and simple， 將所有嘢簡單化。我哋成日話一版嘅字最好變成一段，一段嘅字最好變成一句，一句最好變成一個字，咁就最叻啦，係嘛？寫稿寫到小學生都睇得明嘅，你就叻啦，係咪啊 ？Make the case clear and simple. Find out who you are up against and how they are likely to behave. 係啦。諗下其他人會點樣睇呢件事，其他人會做啲乜嘢？係咪 work with the media 最緊要？我唔知道大家第時會做邊一邊啦，即係可能係做 Copcom PR， 又或者係做 media。其實兩邊 friend 嚟嘅。咁當然啦，我哋有一堂有一課係講 media relations。咁呢個可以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 media relations， 有10幾堂可以講。咁但係要記住 ，Copcom 同 media 其實都係當然我哋要有啲距離，唔可以 too close， 但係又唔可以唔 friend 喎。所以呢個係好有技巧嘅呢個 work with the media。Sing from the same hymn sheet 係啦，你唔好同我唱反調先得㗎，係咪？即係你要跟節奏啊嘛。咁當然啦，跟節奏之餘，仲有要咩啊？唔好俾啲雜音影響到個主音。呢個先至重要，你唔好因為嗰啲細細聲吱吱吱嗰啲，你就搞到你自己嗰個主音失調。記住呢個世界任何情況底下都有好多唔同嘅雜音，我哋 focus 嘅就係個主音。你唔可以睇晒所有人所有事，係嘛？主音係啲乜嘢，我哋就跟住個主音，唔好俾啲雜音蓋到個主音。咁到最後就係好多時 issues 咧係會橫跨地域，係嘛？亦都係跨政治嘅。例如係乜嘢啊？點樣我有呢一個嘅最後一個 point？ 記乜？嗰陣時鉛水事件啊，大家可能好細個，我哋話啲公屋咧，咪有啲開水喉有鉛水嘅。嗰啲水喉通有鉛啊嘛，咁結果就發現咗原來有個水喉匠自己落咗啲鉛去做燒焊啊嘛。呢單嘢結果去到咩啊？去到美國，美國記者查當地嘅水，咦？好似有鉛啊！跟住奧巴馬喺個記者會度飲水，因為香港呢個鉛水事件就引發起美國記者嘅關注，咁就真係走咗去驗美國嗰啲水喉水，然後都發現可能喺個燒焊過程中咧係會用咗鉛，因為呢個鉛又唔可以攞嚟做燒焊，係以前係成日用嘅。咁但係當你喺水喉度做咧，就會令到啲水有鉛。咁鉛有啲咩唔好？大家都知係重金屬啊，慢慢食咗，咁個人咪冇咁聰明啦，係咪？咁啊，其中一個原因啦，咁所以咧 issue 係咪係會跨地域咁去傳播嘅？鉛水事件就令到當年奧巴馬總統都要喺個記者會度飲水，因為就係香港嗰單鉛水，好好笑喎！呢件事係啊，咁啊呢個少少 point to look。